大家歡迎嚟到我哋嘅無敵北極光，我哋今日係會介紹《Warcraft》裏邊嘅海盜戰爭。海盜戰爭呢係摧毀敵方嘅船隻就可以獲得金錢而係可以買嘢嘅。我而家呢就可以搭呢架飛機啦。不過我係因為買咗架飛機先會有飛機。如果平常呢係只會得一艘船嘅啫。不過如果你殺咗啲玩家，都會有錢嘅喎，有時。所以大家應該繼續努力啊！嗱，你見到我而家都喺度摧毀緊紫隊嘅船㗎啦。一摧毀咗佢所有出生點，佢就會自然死亡。呢個係經典模式，即係代表只係需要正常咁樣摧毀人哋嘅選擇就可以噶啦。有一啲唔係經典嗰啲就要嗱，你睇到啦，皇族已經被淘汰啦。如果係其他模式嘅話呢，就會有其他嘅玩法啦。例如巨船決鬥，係兩艘巨船嘅人一齊決鬥。嗱，你哋睇到子方現在都仲係未死嘅，所以我哋應該繼續努力。我啱啱太急唔記得介紹，其實我就係無敵北極光嘅阿希，你好。嗱，你見到啦，呢個係挑戰，係摧毀350粒方塊就可以攞到200個金幣喎。嗱，你可以炸咗人哋飛船嘅黃金，就可以攞到啲黃金嘅錢噶啦，好似我咁樣。不過佢不幸爭啲離世，不過好，紫隊贏咗。就會準備開始第二個回合啦。頻道時間嚟到差唔多，正所謂開心嘅時候就過得特別快。大家記得 like、訂閱同埋 share，再見。